大家好，又係我 Scofield 啊！咁今日咧想問你哋一個問題，就係你哋影完菲林之後咧，會唔會攞翻呢一筒底片嘅咧？我今日咧。咁好多人咧影菲林啦，就係純粹一個字咧，就係想靚，想啲色調特別，就唔同呢個數碼相機。於是咧就去買相機、買菲林，然後就攞去影，影完就即刻去沖。咁沖完咧，好多時大部分嘅人咧都會係直接等待咧菲林沖晒泡俾嘅一個 soft copy 啦。咁然後咧就好正啊，啲相啲顏色好靚啊。咁咧就冇再翻去攞呢一張啡啡黑黑嘅菲林喎。咁點解咧？咁原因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咧好多人屋企都冇一部 scanner 係專係 for scan 菲林啦。咁就算用電話 scan 嘅話，可能你好多配件你係需要兼顧，例如你要有塊燈箱啦，照住個菲林嘅底部啦，然後咧就進行攝影嘅過程啦。咁然後攝影亦都要再加上後製等等啦。咁然後亦都要兼顧個水平啦，水唔水平啊，影出嚟會唔會歪咗啊等等啦。所以都令到人哋放棄咗啦，就話我直接攞 soft copy 就算啦。咁呢張嘢就算攞咗翻去咧，都係擺埋一邊，咁啊等漚臭，等到發毛，等到褪色。如果你攞咗翻屋企，真係堅持想自己 scan 下啲菲林呢，咁我以下介紹呢件工具呢就好啱你啦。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咧介紹咧，就係我啱啱喺 Lomographic 啦嗰度收到嘅一部機器啊，一件工具啊。咁呢件工具咧係乜嘢嚟嘅咧？一睇就知係一個迷你版嘅一個菲林 scanner。咁呢個 scanner 咧個名叫做 Digital Laser Max。咁佢同第一代咧係有唔同嘅。第一代咧佢純粹係一個片盒嚟嘅。第二代咧佢兼顧晒咧一啲冇 scanner 嘅人啦，只要你買呢一部翻嚟啦，再加上你一部 mobile 啦，你已經可以做到一個 scan 菲林嘅過程。佢唔限只係淨係135嘅篇幅，咁佢可以能夠scan 到嘅菲林種類都好廣闊啦。咁例如120啦，咁亦都可以係 scan 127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亦都係可以 scan 到有次孔嘅狀態同埋全景嘅照片嘅。咁然後啦，佢有個迷你嘅燈箱啦，咁係用2粒 2A 電池啦，就可以做到一個迷你嘅燈箱，啱啱好120嘅。咁同埋最重要咧係佢啲片夾咧，我覺得有樣嘢非常之 user friendly，就係佢全部都係磁石嘅設計，可以插可以吸埋一齊。咁咧所以可以做到咧係好舒服，唔使下下咧有啲片係要吸落去嗰粒嘢度，咁樣吸落個筍位咧，其實就會係成日好煩啊，吸極都吸唔到啊，咁樣會好唔舒服咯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135嘅篇幅嘅片盒，咁咧呢個片盒嘅好處咧就係有得入個軌啦，咁透過呢個扭輪啦，呢個撥輪咧就可以將張菲林褪過去嘅，咁就相對方便啦，因為135嘅菲林比較短小，比較幼身，咁咧有時你夾唔實啊，夾唔平啊，咁呢個滾輪咧就好方便啦，咁同樣咧磁石設計一吸落就吸到㗎啦。咁另外咧亦都有啲好細心嘅地方，譬如有個水平尺啊，咁你水平尺咧就可以令到你咧知道係咪好平穩咁樣啦，將菲林可以吸住啦，好正正方方啦。咁另外佢有啲移軸嘅，有啲移軸左右前後移嘅。咁咧嚟等你對應咧，當你部電話或者相機啦夾住咗喺呢個手臂位嗰度咧，你可以移到適合嘅位置，然後就影相 scan 嗰張菲林。咁咧我就都係啱啱先收到，啱啱先開箱啦，未試啦，陣間試下。咁暫時咁樣睇咧，我就覺得係幾方便啦，同埋用料都幾紮實嘅。金屬嘅都係金屬啦，呢個就膠嚟嘅個片盒，咁但係咧望落去都紮實啦，咁呢啲位就唔會話驚係膠咧，就好容易紮即係變咗形啊，咁樣就冇呢個情況咯。好，呢部機點樣用呢？咁我今日咧就將會介紹3種菲林嘅 scan 法嘅，分別係呢個135嘅普通底片啦、120嘅底片啦，同埋全景嘅菲林嘅135菲林嘅。如果咧你要用電話嚟 scan 菲林嘅話咧，我建議就係要用 iPhone Pro Max 嘅。咁就點解呢？因為 Pro Max 咧有 Tele 鏡頭啦，咁如果用 Tele 鏡頭影135嘅菲林呢，咁就會係更加高清。咁其他 Android 嘅手機我就唔係好清楚，因為我一直都用緊 iPhone 啦。咁我最近轉咗13 mini 啊，咁因為冇咗呢個 Tele 鏡頭呢，咁結果我就需要用數位放大啦。咁結果呢，135菲林影出嚟呢就會有啲氣炸嘅感覺。
好，咁就用呢個掣，咁啊扭實部手機去。好，而家我哋 scan 正片啦。咁首先呢，135菲林呢就需要呢一個片夾啦。咁除此之外呢，就要將呢120嘅片夾呢更換入邊嘅film 嘅。咁呢就攞開呢一個油光罩先啦。咁然後呢，就裝上呢一個24×36mm 呢個就135篇幅嘅片夾啦。好，咁然後呢，就將呢一個135嘅片夾呢放上去。咁放上去嗰陣呢，要記住留意部手機呢鏡頭拍攝嘅位置呢，係咪你而家嗰個片夾嗰個發光嘅位置？咁開着咗眼燈，照睇下個位置啱唔啱啦。咁呢，就對埋去部手機度咯。嗱，下咗少少，咁於是呢，就再騰高少少啦。咁呢，直至到個位置係適中嘅，啱啱好呢就啱啦。嗱，咁咧，而家呢個就啱啱好啦，係咪？咁大概呢個位置啦。好，咁然後呢，我就求其啦喺我呢一卷135正片入邊呢，抽一張出嚟玩下啦。咁呢一卷呢，係我早期呢第一次定第二次影正片135嘅時候嘅相嚟嘅街攝，咁就用 Contax T2。咁呢，就入呢一個位，入呢個位有個窿嘅。咁呢，然後入呢個片幅呢，就透過呢個捲籠啊捲菲林入去。咁你要 feel 到佢自動捲入去啦。我開始有畫面睇到啦。好，咁大概係呢個位啦，咁你就可以對準焦。所以話咧，用呢部機咧 scan 嘅過程咧，其實係好方便、好快取嘅。嗱，記住咧 scan 120咧，咁咧就唔需要再用啱啱嗰個135嘅片夾噶啦，咁可以攞開佢先，咁就用呢一個120呢一個。咁呢個用120呢個咧，咁你就要拎翻開頭先啱啱用135嗰個格啦，呢一個格咧就可以攞開佢啦，攞走佢啦。咁120咧就因為用晒成個畫面啦，咁所以咧我哋直接拎呢一個畫面已經可以做到啦。咁就注意咧菲林咧。唔好掂到啦，唔好似我咁啦，咁就最好就用手套，如果唔係呢，就會整到好多手指毛喺度。咁呢，就將120呢卷菲林啦放落去，然後吸蓋。好，咁好簡單呢，睇翻頭先個畫面呢，你已經可以睇到120嘅效果係點啦。咁呢，好似呢個位置有啲唔啱喎，咁呢，就可以褪上褪落啦，或者可能大得滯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可以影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嘗試下全景嘅135啊。咁咧我通常咧如果影負片咧 scan 負片，我覺得可以用呢個 FilmLab 呢個 apps 啦。咁然後嘗試下啦，嗱，開咗佢啦。好，咁同樣係影相，跟住就放翻喺度啦，夾住佢。好，咁而家呢就影135嘅全景，咁用135嘅全景呢，咁亦都需要用翻135呢個片夾啦。咁但係就唔需要再吸呢一個啦，因為個 size 呢並唔係全景嘅 size 嚟嘅，得唔得？咁呢，而因為要影晒成個畫面啦，咁所以呢，我亦都需要一個柔光箱放喺上面嘅，放喺120呢個片夾入邊。咁然後就吸住佢，咁然後再放呢個上去啦。好，咁就吸實。咁然後呢，就調校翻嗰個位置，嗰個片幅嘅位置。好，咁而家呢，我就攞從 Peter 嗰度借過嚟嘅一啲全景嘅135照片啦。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呢就冇全景嘅相機嘅，咁就需要麻煩 Peter 啦，問 Peter 借啦。
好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將佢放翻落去咯，用翻頭先嘅方式插落呢個135片夾入邊，然後嘅左邊，然後呢就扭啦。咁呢，如果驚個片夾喐呢，可以撳住佢嘅。好，咁呢睇嚟有畫面咯。好，大概係咁啦。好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試下用呢個 Apps 呢影低佢咯。如此類推咁樣做啦。如果你玩菲林淨係玩菲林嘅色調呢，其實呢只係享受咗菲林帶俾你嘅其中一種樂趣嘅。點解呢？咁係因為呢，其實對於我嚟講啦，我認為呢，自己親手 scan 底片呢係一種好有意義嘅事嚟嘅。咁呢，因為呢啲底片呢，好多時我哋可能去沖晒嗰陣已經加多20蚊攞埋 scanner 嘅版本啦 ，soft copy 嘅版本啦。咁冇錯，個 scanner 嘅版本一定係好靚嘅。咁我相信應該都會比喺手機影出嚟係靚㗎啦。咁但係咧過多4、5年、5、6年，你放喺電腦 soft copy 咧，基本上你可能冇乜機會再睇。咁就算係睇，可能你都係睇幾張你標記咗係最靚嗰幾張。咁但係當你4、5年之後咧，你有時執落你抄翻一啲底片咧出嚟之後咧，你就會咧可以睇翻成個菲林。你嗰筒菲林你出 chip 成個過程，你能夠咧逐張去細味翻。咁透過你自己親手 scan 菲林咧，你可以逐張咧睇翻咧已經冇再見面嘅一啲朋友嘅笑容啦。你可以親手去睇啦，可以睇翻張相入邊嘅一啲細節、一啲刺點，勾起你一啲美妙嘅回憶。咁咧呢一啲咧都係你親手 scan 菲林先可以做到嘅。就個情況就好似咧你親手再用電話影一次過去曾經活過嘅一段回憶，咁你有時會有啲意外嘅發現嘅，所以我都覺得平平地有部 scanner 咧，可以做呢個行為咧，其實係令到你買菲林、沖菲林、玩菲林呢個過程係可以繼續延續，即係你買70蚊買卷菲林，再沖晒40蚊、100蚊。一個成本，但係你淨係玩完scan 完睇完個 soft copy 就算啦，唔係嘅，咁你可以係隔咗幾年，你再攞翻啲菲林出嚟，再自己親手 scan，再去回味翻，其實呢個感覺呢係令到你個百幾蚊可以延續到幾年咯。咁我覺得呢一啲簡單方便便攜嘅一啲手動 scanner 啦，用電話 scan 啦，其實都已經有嗰種過程啊，嗰種俾你 scan 睇菲林開心嗰種過程。尤其譬如你影正片啦，正片你唔需要將啲顏色對調呢，你嗰個感覺係更加強烈，透過燈箱去睇翻嗰啲相個感覺係好強烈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scan 嘅過程，同樣係一種享受娛樂嘅過程咯。咁呢個就係我想話俾你哋聽，我自己對攝影，尤其係菲林攝影嗰種即係嗰種感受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